Hello， 最近咧就好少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喺淘寶買咗啲乜嘢啦，因為真係比較少淘咗啦，同埋都冇咩特別嘢要買嘅。但因為我最近咧就入手咗一本2017年嘅手帳啦，咁我就想即係趁呢個機會真係寫翻啲手帳，記錄翻低自己啲手作嘅嘢嘅。咁所以咧就淘咗一堆貼紙啊、紙膠帶啊嗰啲翻嚟啦。咁其實我真係第一次喺淘寶嗰度買貼紙嘅，咁就揀咗一堆啦。咁就今日想 show 俾大家睇係有啲乜嘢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咁就睇落去啦。首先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其實係呢個呢就唔喺淘寶買嘅，咁佢就喺 Log On 嗰度買啦。咁就係我見點解買呢？就因為佢有48蚊減到30蚊，有冇見到啊？係減到30蚊，而佢上邊嗰啲公仔全部都係 London 嗰啲公仔嚟噶咯。跟住我一見到嘅時候，我一見到佢減價咁樣30蚊3個喎。跟住我就即刻忍唔住買咗啦，但係真係勁靚咯！你明唔明見到人仔，勁得意咯，勁開心咯！呢個係啦，呢個係唔關事嘅，純粹想 show 俾大家睇。喺淘寶買嘅紙膠帶啊、花邊膠帶啊嗰啲呢，其實就係得咁多嘅啫。咁首先呢，就係呢個花邊膠帶啦。咁花邊膠帶裏邊呢，我就揀咗2隻嘅，一個呢，就係不倒翁咁樣嘅形狀嘅公仔啦，其實都真係幾得意嘅。咁另外呢一個呢，就係鱷魚咁嘅樣嘅。咁其實我本身 expect 呢，我以為佢係呢一隻嚟噶咯，點知原來唔係。咁佢就係大陸做噶啦。咁其實我都未試過大陸做嗰啲，係啦。咁所以就今次嚟試下，睇下有咩分別啦。好啦，另外紙膠帶方面呢，我就有咁多喺度啦。咁其實呢，我就分2種咁樣買嘅。咁全部都係好幼 size 啦，因為都係 for 我自己整手帳呢，中意用右邊嘅嗰啲紙膠帶嘅。我想講，我其實呢度呢係淘咗6隻色噶咯，仲有隻黃色，但係佢寄少咗俾我咯，勁唔開心咯。不過呢啲呢就係花嚟嘅。咁其實我自己啫，之前呢要買 MT 嘅時候啦，都有買過純色嘅紙膠帶嘅。咁因為我想入手多啲顏色啦，所以先至買嘅啫。但係點知佢寄少咗我最想要嗰隻咯，即係。但係個幾我又唔係好幾好意思問佢追翻，係咪？好啦，咁算啦，可能之後再買啦。我係勁中意呢啲花紋咯，有啲小果實啊，然後有啲花，紅色花啊、藍色花啊，仲有呢一個波點咁樣嘅。我冇諗過咧，呢卷原來係闊啲嘅咯，不過佢都幾大卷嘅其實。咁我之後可能做啲手帳啊，或者係點樣整嘅時候再 show 俾大家睇啦。講完嗰堆紙膠帶之後呢，就到呢一堆貼紙啦。哇！呢一堆我真係買到失心瘋咁滯。我發現呢，其實我係有分幾款咁樣買嘅。其實我最主要呢，喺呢一間鋪頭嗰度買呢，最主要都係買呢一個 Mindwave 嘅貼紙啦。我真係超級中意佢哋啲貼紙咯，我真係近乎想買晒佢咁滯。特別係某幾款我真係勁中意咯。好啦，咁首先就講咗呢一個先啦。咁其實有睇我50問呢，其實知道我好中意貓啦。見到呢一隻嘅時候呢，我真係極度喜歡咯。你唔覺得佢樣好蠢嘅咩？咁然後呢一張呢，其實全部都係唔係透明嚟嘅，咁佢就係有紙咁樣嘅感覺啦。但係佢呢，最特別嗰樣嘢係佢有少少半透明嘅效果咯。咁所以咧，呢一張嘢我都覺得係幾好嘅，望落去嗰啲質地都係幾薄身啦，同埋細細粒咁樣咧，黐落手掌都 OK。咁所以咧，我咧就買咗3張。咁其實係呢一張係半透明和紙咁樣嘅 feel 嘅啫。咁呢兩張咧，其實都係透明嘅貓貓貼紙嚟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張我買得幾開心啦，但係唔係最開心嗰張。咁跟住呢一個咧，而家拆嚟望下先。呢一個咧係一 set 6張嘅，佢係韓國貼紙嚟嘅。我其他全部都係日本貼紙啦，淨係得呢一個係韓國貼紙。點解我買韓國貼紙咧？係因為咧佢呢一個係兔仔嚟嘅。咁大家都見到佢係有啲少少半透明嘅感覺啦。佢個兔仔係冇表情噶咯。你有冇見到佢個兔仔係冇表情？我勁中意呢啲咧，勁唔知懶係嘢咁。除咗呢啲係表情貼紙啦，但係咧睇下先，係啦，你望到啊？你望下佢啲兔仔全部都冇表情噶咯。勁得意咯，好似中意埋啲奇奇怪怪嘢冇表情嘅嘢，真係好得意。佢所有咧，無論喺邊一個角落頭咧，你見到佢咧，全部都係冇表情咯。同埋點解我唔係好中意買韓國貼紙咧？因為佢有好多韓文，而我又唔識睇日文，我都識少少，但係韓文我真係完全摸唔透。咁但係呢一個咧，呢一 set 6張咧，只係1個9咯。其實其他嗰啲都要4蚊1張嘅，但係呢個係1個9咁樣6張。好啦，跟住呢就係呢一堆啦。咁呢一堆貼紙全部都係食物嚟嘅，咁就諗住可能即係表示下我自己今晚食咗啲咩咁樣啦。咁呢一個呢，其實都係幾出
名嘅日本公仔啦，叫做角落生物啦。咁佢哋就全部喺度扮壽司啊，扮緊呢啲魚生飯啊，好嘆啊河童咁樣。咁呢一張呢，就係全部都係啤酒同埋啲枝豆嚟嘅，係啦。咁我其實淨係因為見到啲啤酒咁樣呢，所以我就買咗啦。咁可能記錄下我去咗飲酒嘅話，我就黐一張落個手掌度啦，哈哈。好啦，咁呢一個呢，就係嗰啲蛋嚟嘅，全部都係蛋嚟嘅咯，同埋呢，佢都係和紙嗰種質地呢，半透明咁樣嘅 feel 嘅，咁佢就全部都係蛋啦。咁因為我好中意食蛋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幾得意，所以就買咗啦。好啦，跟住呢一張呢，就係有睇開我 channel 嘅話，都知道我係好中意買化妝品噶啦，咁所以呢，就買咗呢一張嘢，諗住嚟記錄下自己有買化妝品啦。好，跟住下一個系列嘅呢，就係我都唔識點樣分嘅系列啦，應該係日本類嘅系列啦。咁首先就有呢一個不倒翁娃娃先啦，咁其實呢啲細細粒咁樣都幾可愛，同埋佢哋全部都係好似其實有少少似俄羅斯娃娃咯，係嘛？其實唔係不倒翁係嘛？我都唔知啦，但係佢哋嗰啲樣咧好得意咯。又有唔同表情咁樣可以記錄下心情。咁我細細個咧，其實就好中意睇呢一個滑頭鬼之孫啦，唔係滑鬼頭啊嘛，係嘛？係啦，咁所以咧，我就見到呢啲咁樣嘅好似百鬼夜行嘅 friend 咧，咁我就買咗啦。同埋咧，佢係燙金嘅咯，見唔見到啊？係燙金嘅，所以我覺得好高質啊！即刻燙金嘅話，即刻好高質啦。呢個係爺爺啊，有冇見到啊？係爺爺啊！好啦，咁呢一張呢，其實就係滿足我啲惡趣味啦，全部都係大叔嚟嘅，好冇？跟住我見到啱啱先見到呢一個，呢個係咪 Pineapple Pine 嗰個大叔，勁似樣喎。係啦，咁佢哋全部都係一式三個咁樣呢，勁得意。最後呢張呢，其實就係江戶時代嘅貼紙嚟嘅。咁其實我自己覺得佢係超高質咯，因為呢，佢每一個公仔都係完全唔同樣噶啦，同埋呢，佢係隻都有啲少少嘅燙金喺上邊啦，好靚啊！我其實有啲唔捨得用咯，如果係咁嘅話。頭先呢一堆咧都未係真係超崩潰，接下落嚟嗰堆咧真係買到真係失心瘋咁滯。頭先咪話咧，我好中意呢一個 Mind Wave Seal 嘅呢個牌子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哋啲動物嘅貼紙咧係得意到我真係唔識得去形容佢哋係有幾得意咯。張啦，咁其實咧呢個係有啲大公仔，所以想 show 俾大家睇先。咁其實呢個都幾貴，如果我而家見到佢咧，其實係啲 label 嘅紙嚟嘅。咁上邊咧其實得6張嘅啫，3個款得6張啦。咁但係佢有少少燙銀喺上邊嘅，係啦。咁同埋佢哋啲公仔嗰啲樣咧係勁啲，我極度中意呢隻獅子啦，佢樣唔知想點咁樣啦，勁抵死啦佢哋個樣。好啦，咁講咗呢張先，嗱呢張係咪全部都係大笨象呢？我 friend 好中意大笨象嘅，冇錯，呢張就係送俾佢嘅，後日呢，我就會俾咗佢噶啦，咁所以呢張就 show 俾大家睇。好啦，咁首先講咗呢3張先啦，呢3張呢，同其他嗰啲呢完全唔關事嘅。第一，呢一張咧就全部都係箭豬嚟嘅，咁其實佢就有啲重複啦，同埋佢就咁係透明貼紙啊，冇燙金咁樣嘅。好啦，第二張呢一個咧，咁其實佢個名叫做海利先生啦，咁佢應該係水瀨嚟嘅，佢都係勁抵死啦個樣，所以咧我就買咗啦，我覺得都幾多，即係呢一個可能都係4個半啦，但係有咁多，呢個又4個半，但係完全好整齊咁樣，所以我覺得呢張應該會多啲。好，跟住呢一張呢就係動物嚟嘅，咁呢一張動物同我一陣要講嘅動物呢係完全兩個畫風嚟嘅，咁佢就係啲可能小插圖咁樣嘅風格啦，就有啲紋理啊咁樣嘅東西。我係呢，因為呢一隻嘢呢，所以先買嘅，你有冇見到佢嘅樣？好啦，壓軸出場嘅呢就係最瘋狂嘅東西啦。呢度全部都係動物嚟，佢仲係同一個風格嘅動物咯。好啦，咁首先講咗呢一款先啦。咁呢一款呢，其實就係和紙風嘅嗰啲半透明嘅貼紙嚟嘅。咁其實佢呢一款呢係有5款嘅，仲有黃色啦、粉紅色啦同埋紫色嘅。我最想要係黃色嗰張咯，但係佢嗰陣自己賣晒啦，咁所以呢，我就買唔到啦。咁我就買咗呢個灰色系列噶啦，同埋呢一個藍色系列嘅。咁藍色系列我都覺得好靚啦，藍藍綠綠咁樣。不過呢張係大張，偏大張少少嘅，咁就即係可能黐手掌就要就翻啲位先至可以用到佢哋啦。跟住呢一 set 咧，其實都係大 size 嘅貼紙嚟嘅。咁其實佢哋全部都係同一個畫風啦。其實佢係有8款嘅，咁但係我死慳揀下咧，就淨係揀到4款啦。咁我最中意咧係呢一張，因為佢有一個咁樣嘅獅子啦，勁得意。跟住同埋咧，佢有好多呢啲
咁樣嘅圖案啦。呢個鼻好長啊，係啦。咁跟住我覺得佢呢一張係乜嘢都有啦，咁所以我就覺得佢係最可愛嘅，同埋佢係有啲有大有細咁樣咯，所以勁盞鬼啦。咁呢一張咧就係用北極動物咧嚟做主題嘅，所以你會見到有北極熊啊、企鵝啊，有隻兔仔着咗我司機魔人啲衫咁樣啦，或者係啲鹿啊咁樣啦。咁呢一張咧就係農莊類嘅，咁你會見到有隻馬啦，哇！呢隻馬勁抵死咯，跟住仲有羊駝啦，又有一隻唔知想點嘅兔仔啦。我見到呢隻兔仔我就好開心噶啦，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得意、好蠢，同埋佢呢啲咧小花花啊嗰啲咧，全部都可以搣出嚟黐咯。哇！有嚿屎啊，隻豬追住隻嚿屎啊！原來細體係好得意咯。最後咧就應該係我都唔識點樣分類啦，好似係乜嘢都有，象喺度玩嘢啦，有我最中意嘅獅子啦，拉長咗個身啊！呢一款都幾好，即係佢有啲大有啲細咁樣可以黐喺唔同嘅位置。好啦，咁頭先呢一個咧就係佢哋正常版啦，跟住俾我見到呢一個係聖誕特別版啊！跟住第一個見到嘅就係呢一個聖誕老人嘅兔仔啦。買呢張係因為就嚟聖誕節啦，我12月嗰本 schedule 咧係由12月開始嘅，所以我就決定將呢一張咧就黐晒落嗰本嘢嗰度。最後呢兩張咧就係細細粒嘅，其實都係同一個畫風嘅公仔嚟嘅。跟住就有啲可能熊貓啊，有我中意獅子啊嗰啲咁樣，就細細粒啦，就方便我黐喺啲月曆嗰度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啲貼紙啦。咁而呢一張咧就係透明嘅側邊，佢哋全部都拖住隻手，好得意咯。我係覺得我自己係一定會用得晒嘅，我一定會黐晒佢哋落去我嚟留念咯。我而家真係有積極地咁樣寫呢個手帳啊，係真係有嘅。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我啲手帳寫咩嘅話咧，咁就話我聽啦。咁其實我買咁多貼紙啦，我都諗住揾個地方收藏佢啊嘛。咁跟住咁啱就見到佢哋有個呢啲咁樣嘅風琴包包喎。咁所以我咪諗住啊，好啦，買嚟我嚟保存啲貼紙啦。點知我可能攞呢張啦，咁 OK，我唔理上邊呢一個突出嚟嘅東西，我摺起佢咧，佢都攝唔到入去咯。勁傷心，我係唔會剪呢張嘢啦。咁我又點樣攝落去咧？本身我上網見評價話佢係可以攝到啦，點知原來係攝唔到咯，所以坤我噶咯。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其實點解我咁急而又唔出樣咁樣拍片咧？就因為我今晚好想用佢哋，所以我就要即刻拍片俾大家睇。咁我就之後就可以即刻用，咁就唔使諗咁多啦嘛，係咪？好啦，咁我今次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睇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不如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啦。如果有啲咩想睇嘅話，就記得留下 comment 話俾我聽。OK， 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